我哋會錄嘅係刺蝟貓，嗰個貓叫做草莓貓，呢個鳥叫做黑白鳥，跟住呢個叫做公園怪獸，呢個鳥藍黃，跟住呢個咧係獨角獸，唔係，呢個講錯咗，呢個係呢個好似係都當獨角獸啦。我哋大家咧有冇見到呢度都係一樣噶，但係冇唔同嘅。呢隻貓都係同嗰隻貓都一樣，但係都係唔同嘅。所以我哋第一個就係我哋呢個穿山甲，講錯咗啊！個穿山甲嚟嘅，唔係獨角獸。我穿山甲咧嘅嘢咧就係有肉色啦、黑色啦、紅色啦。而家鳥類有呢個，我話呢個雀啊嘛，即係有黑色、白色、藍色、黑色、啡色同黃色。呢隻貓就有一啲嘢嘅，佢就有橙色同另外一個粉紅色啦，跟住紅色啦，紅色之後就有呢個乜嘢嗰個箱啦，跟住嗰隻鳥類就係有黑白色同埋黃色。咁呢個佢有一着咗嘅，跟住呢個嘢就有啡色啦、黃色啦，跟住呢個最後一個刺蝟講錯咗，係有草莓啦同刺蝟嘅顏色啦，粉紅色同啡色，大家都聽唔聽到嗎？好，仲有我哋要點讚，仲有其他嘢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